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晚禮拜六晚嘅直播，大家晚上好。晚早大家好，禮拜六晚好高興見到大家。嗱，今日我哋要講咩呢？今日咧我哋就要講關於有一單香港嘢想同大家講下喎。就係咧呢一個最近都好大件事喎，就係有一個議員去醉駕撞車，但係咧就喺即係冇停車之餘咧，仲離開咗現場啊，跟住咧仲係醉酒駕駛嘅。咁呢單嘢都好大鑊喎，咁所以咧我哋陣間咧就可以花少少時間講下，究竟呢一個叫做我唔係好識，佢叫黃錦輝議員，咁咧佢當晚發生咗啲咩事啊？而家咧佢就話到咧要辭職噶啦，辭職唔做啊！咁樣，咁我哋陣間咧，亦都可以咧，去到講下究竟，咦呢個我哋唔係好識嘅議員啊嚇，咁佢嗰晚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啊？咩事搞到咁大鑊啊？嚇！我哋亦都研究下，到底現在我哋呢啲議員啊，所謂尊貴嘅議員們，咁佢哋關於佢哋嘅行為準則啊、操守啊方面，到底喺呢個議員嘅守則啦、法規上面啦，定還是呢個公眾印象、公關上面呢？該如何攞個最好嘅平衡？如何定奪呢？咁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好多人呢個討論重點唔單止就當然啦，醉駕就梗係唔啱啦，唔使講噶啦呢樣嘢。係亦都要研究下，就係喂議員操守啊，到底如果而家議員犯錯，又應該如何去定奪啊？咁呢啲一系列嘅問題，再連帶可能有其他議員們佢哋嘅行為操守啊、過去嘅經歷啊，咁好多人拎翻出嚟嚟到討論，咁我哋就一齊嚟到討論下。咁唔知大家又點睇？到時咧可以咧一齊嚟到去發表。好，咁喺節目開始之前，我哋繼續更新少少資訊先。而家咧，我哋新潮文喺攞埋航空公司最後嘅一啲位置，咁咧就加開再加開再加開3個加開咧呢一啲咧航空公司跌咗出嚟嘅位啊，咁就有機會咧俾我哋更加多嘅朋友可以去到咧我哋7月20號出發嘅呢個最美北疆之旅，嚟到有機會欣賞第一就係7月份最靚嘅天氣就係去新疆嘅。第二亦都可以咧順便避暑，同埋避下啲人流，因為咧我哋香港7月份嘅時候天氣都好熱下，而且人又多，咁咧去到新疆避暑就啱晒啦。再之後咧亦都可以見證最靚嘅或者最新嘅風景啦，例如咧有我哋最新起嘅呢一個天山勝利隧道咁呢個隧道我哋啱啱我6月份翻咗嚟啦，即係去完新疆之後，咁咧非常之犀利啊！呢個工程絕對值得一去。點樣穿越天山嘅呢條隧道呢？係值得我哋見識一下嘅。當然啦，仲有好多目不暇給嘅美景，真係講都講唔晒啦。又有咧好靚嘅天山花海啦，呢個全世界最出名，極具立體層次感嘅呢一個花海，仲有咧呢個獨庫公路，被譽為呢一個中國乃至係世界上其中一條係最靚嘅公路。仲有嘅就係咧呢個那拉提嘅草原，亦都係好出名嘅呢一個全世界嚟講4大靚景草原之一。仲有嘅就係呢一個咧超蘇嘅天馬玉河表演呢一啲咧全部都係非常之難得嘅美景當然啦，仲有我哋嘅達克斯八卦城呢一個咧全世界嚟講健力士世界紀錄，以呢個八卦作為造型設計嘅城市，佢咧成個城市係唔需要有一盞紅綠燈都能夠運作自如嘅城市嚟嘅呢啲咁特別嘅。仲有嘅就係咧呢一個全世界最大嘅薰衣草群，我哋天山伊寧嘅呢一個薰衣草係全世界最大，比起日本嚟講咧，仲要大多200倍。咁我哋7月份去嘅時間咧，亦都可以見識到佢開得最茂盛嘅時間。當然啦，仲有我哋呢一個被譽為
高山湖泊嚟講，少有地啊咁純潔，啲湖水啊深藍色到好似藍寶石一樣咁靚嘅呢一個賽里木湖啊，時至今日咧依然啊 keep 到咧，好似係一個純天然啊，毫無污染嘅環境，好容易咧同呢個天空咧產生鏡面效應嘅賽里木湖。仲有嘅就係啊，我哋嘅3隻馬啦啊，就係我哋可以到時見到汗血寶馬，仲有咧比大熊貓數量更加少嘅呢一款叫做夏爾馬，同埋咧呢一個咧原始馬啊。咁我哋呢3款馬咧都係啊非常之難得嘅。夏爾馬就大到隻恐龍咁大嘅馬啊，我哋直俾幅圖大家睇下啦，全部有機會咧近距離接觸到。當然啦，仲有我哋嘅呢一個大峽谷，我哋中國大峽谷啊，即係美國有美國大峽谷，我哋中國都有一個中國版大峽谷嘅。咁精彩嘅行程呢，就可以把握埋最後呢個機會 WhatsApp 過去+85268287447，或者掃描我哋而家熒光幕上面左上角嘅呢個 QR code 咧，就可以啊嚟到呢，爭取埋餘下落嚟7月20號嘅呢啲位置啦。啊，呢個行程呢，我哋得到呢個反饋，即係最新嘅反饋啊！6月份我哋啱啱翻嚟就話到呢，呢個就係應該係最嘆去到玩北疆咁大嘅地方嘅行程嚟噶啦。如果你話出面嗰啲呢，就真係攤腰嘅，搞到你，因為你冇咁嘅體能體力，佢亦都唔會為你設計呢啲呢慳水慳力嘅行程，亦都冇能力設計呢啲行程啊！即係好老實講，佢都係水過鴨背嘅，一啲嘢都係清一色都係ABC 餐嘅咋啊！係即係想同大家講我同格仔共事多年，睇住呢就係每一個景點啊，由呢個車接載出入落車位置，去到景點位置，到底行邊條路，啲路斜唔斜，幾多級樓梯，嗰個 distance 有幾長，全部都要每一個一個咧嚟到去執嘅。出邊旅行團呢，就係打開大眾點評，邊啲係最熱嘅景點就俾嗰啲你啊，一定冇錯啊嘛！佢哋認為其實咧，如果佢有打開大眾點評都算好噶啦，應該係冇噶，係啊，咁樣係啊，即係所以就只有我哋新潮文帶領大家去呢個北疆嘅呢啲旅行團嘅安排咧，先係最適合我哋嘅呢一班觀眾。新潮文同我哋嘅觀眾都已經6年啦，多謝大家對我哋6年嚟嘅支持。好熟噶啦，好熟，大家都好熟，大家係呢個。再講多次，旅遊 WhatsApp 電話+85268287447，把握埋最後幾個位，係嘛？啱有人退出啦，即係有人呢個突然間取消。唔係我哋啲人退出喎，係搭飛機嗰啲。飛機嗰啲唔識嗰啲人啊，係啊，咁啊又多幾個位啦。係啊，喺嗰度立翻啲機位翻嚟咋。我哋唔識佢哋嘅，即係有啲人咧 book 飛機票咁啊，佢哋自己。因咩事都好啦，咁啊自己退出咗，咁我哋咪揦埋嗰啲機票咯。我喺度set up 緊，打少少感情牌嚇。我哋新潮文係嘛？3年前搞旅遊，由啲機位係俾晒呢個大行嘅，什麼嗰啲大行大旅遊公司，到而家俾晒我哋去新疆咧，都係多謝大家嘅支持。到阿格仔可以攞到呢個新疆旅遊貢獻大獎。咁啊，亦都係因為大家嘅支持嘅，咁我哋新潮文亦都盡量為我哋嘅觀眾們 customize 度身訂做最適合大家嘅資訊啦，同埋安排。嚟緊喺而家時間嚟到7月啦，新潮文籌備好耐，另一個重點嘅推介呢，就係我哋要找數系列，唔係冇 poster 嘅，就係新潮健康嘅格仔俾大家。喺旅行團嗰度咧，已經追咗3年，就係你嘅健康美容同埋回春資訊，喂，到底幾時交貨？咁而家格仔終於準備好，我亦都準備好地嚟到去以一個其他節目嘅形式嚟到同大家嚟到推廣。個節目名稱將會叫做新潮健康，就會分析一啲健康資訊。其實新潮文係少有咁多個台裏邊咧，係從來冇加美顏同埋濾鏡。其實你哋而家喺 YouTube 睇到我哋樣咧，真人都係呢個樣，皮膚色澤、光滑程度都係呢個。
我哋都冇搞瘦身，係嘛？係好多人見過我哋真樣，見我哋真樣，係都大家都明嘅。咁我自己認我自己啦，我今年42歲啦，嚟緊就慢慢年齡不斷咁攀升上去。咁但係我哋都喺呢個健康同美容方面咧涉獵咗好多年，咁有啲心得想分享大家。但係呢啲唔可以咧，好似出邊嗰啲健康節目一個一個咁樣，求其講兩講就算。咁所以我都整理咗多時，而且新潮文個台，我哋嘅本質就係要破除天下嘅迷信同埋嗰啲政治操弄、心理操弄啊，嗰啲咁嘅地雷位噶嘛。咁但係如果大家今時今日知道邊啲先係真真正正嘅建設同埋為國為民嘅政策，但係其實喺健康嘅世界裏邊咧，係好多精神思想嘅誤導同埋迷信嘅，而係大家唔知，甚至裏邊有政治添。咁所以我哋覺得如果係做就做到最好，有必要同大家咧嚟到去慢慢科普呢啲關於健康資訊嘅嘢。我哋幾個宗旨嘅啫，就係得同埋唔得。我哋嘅建議同埋我哋嘅建議同埋我哋嘅推介，你用咗之後，你試咗之後，你做咗之後，只有舒服唔舒服，只有精神唔精神，健康同唔健康，嗱，分正定邪。一定係絕對唔會話你10年8年後之後嘅呢個好處先會出嚟，呢啲就係呃人嘅，即刻就見效噶啦。咁就大家熱切期待我哋個台嚟緊一個禮拜會有第一集推介俾大家。咁呢個係我哋精心推介俾大家嘅好嘢嚟嘅，亦都係我哋對觀眾們嘅另一分嘅關注。找數啫，找數，找數即係咁。係因為我最近先俾人追過、追問過，次次都係俾人追問嘅，都俾人追嘅。係啊，因為揾唔到一個方法咧，即係嗰陣時啊，係好清晰地講。係啊，呢啲嘢咧都要清清楚楚嘅，講得唔係話見一個啊講一個咁樣咧就死緊㗎。好，咁我哋咧而家即係密切留意啦，我哋而家就講下今日我哋講嘅內容先啦，咁啊，首先咧就講下香港嗰單嘢先啦。我哋都好少講香港新聞嘅，因為咧而家嚟講咧就叫做比較穩定啊嘛。但係我都決定咧都要定期講翻下嘅，因為咧我發現穩定得嚟咧有啲暗湧喎。係啊，即係都有必要出嚟以正視聽㗎啦，都係冇錯啦，都係時候啦。係咁咧就首先講下呢單啦，就係關於咧呢一個有一個立法會議員佢叫黃錦輝嘅。咁咧最近大家都知噶啦，佢咧就涉嫌喺中大校園內醉駕。咁咧佢有幾單嘢噶，即係第一佢撞車就一單嘢啦，即係不小心駕駛啦。第二佢係飲咗酒嘅，即係醉駕啦。又一單啦。第三咧，佢係發生咗交通意外之後就冇停車走咗嘅。要走啦。咁咧就即係冇停車啦。呢個就係咁呢度拉上嚟咧，其實咧佢即係又醉駕，又撞咗車不顧而去，又係呢一個不小心駕駛。其實呢度幾單嘢㗎啦。而且係啊，主要3大項。仲有冇報警？係啊。冇報警，係啦，冇報警，同埋咧企圖喺呢半個鐘頭，因為佢咁樣嘅，咁嗱最就係呢4項咧係最大嘅，咁然之後如果再研究有咩細嘅事項咧，就係要研究佢嗰個案發過程啦，同大家一齊。嗱，咁啊睇睇佢當日事發經過係點樣先啊？係，咁我哋就慢慢去睇嘅。咁啊，事發係一個晚上嚟嘅，好似係2日前嘅一個晚上。正就是呢個7月1號慶祝之前嘅28號，係啦，幾日前啦，咁啊唔知係咪佢太開心啦，就嚟回歸啦，可能應該29號晚係啦，當佢係好開心啦。第過2日有假放啦，咁樣，咁啊喺一個29號嘅晚上啦，咁咧黃錦輝咧就駕駛私家車喺香港中文大學宿舍範圍內裏面嘅一個室外停車場嗰邊行過嘅時間咧，咁咧就撞到另外2架停泊咗喺嗰度嘅私家車嘅。其實佢係撞到一架
跟住由於衝力太大咧，嗰架被撞到嗰架咧就撞埋另外一架，咁啊變咗撞咗兩架啊！咁而家呢兩架車咧就仲喺現場㗎喎啊！咁即係話咧，當時事發嘅地點咧，其實咧就係喺中大校園入面嘅，就唔係喺嗰啲即係我哋出面嗰啲路啊，即係呢啲私家路嚟嘅，簡單啲講啊，宿舍私家路啊，即係喺中大校園範圍入面啊嘛，係啊，咁但係咧呢個一樣嘅啫啊，即係你私家路又好，唔係私家路都好啦嚇，基本上咧你醉駕嚇，仲要冇報警，仲要事後走佬呢啲咧走唔甩㗎啦。咁所以嚟講咧，一開始佢即係因為佢唔係自己報警啊嘛，係裡面嗰啲保安報警嘅啊。咁咧佢咧就喺事發嘅時候咧，就即係一撞車，撞完車咧就立即即係揸咗架車去咗百幾米外停低啊！我諗佢呢個時間咧好混亂啊，心諗大鑊啦！佢明知自己飲咗酒噶嘛啊！咁點知咧就真係撞咗喎，炒咗喎啊！大鑊啦！呢個時候根據呢一句所謂立法會嘅呢個知識水平，佢知道要報警，佢知道唔報嘅話咧，大廈保安都會出嚟睇咩事，跟住再報警。其實一開波佢一走，佢已經知道咧要打拖字訣㗎啦。係相信咧佢就係搏第一，搏冇人知，因為咧嗰下佢冇撞到人㗎嘛，佢撞咗嗰啲車啫嘛。啊，係咯，因為喂車撞人就有人撞車咩？咁嘅時間咧，佢咪諗住搏。喂，你諗下好簡單，佢嗰下我諗啊，我相信啫，佢就係諗緊咧呢單嘢越遲俾人發現，就對佢越有利。到陣時去吹波波咁計啊，咁如果你遲咗幾個鐘啊，佢又當佢唔係飲得勁嗰啲啦嚇，咁啊大量灌水，啲酒精含量低好多噶嘛，係咪先啊？其實灌水冇乜用噶啦，好老實講。如果灌水真係有用嘅，係人都冇事啦，係咪啊？即係呢啲係即係你有1%至2%嘅沖淡效果嘅啫。你都入晒血咯，啲酒精飲咩水有鬼用啊？係咪先啊？咁即係當然啦，可能佢都會照做嘅啊，但係佢嗰一刻咧，肯定嗱，佢哋呢啲咧，肯定係點講啊？即係唔好話我哋斷定啦嚇，即係我估啫嚇，估下啫嚇，估下啫，估冇罪，係啊，估咧就覺得咧，佢嗰一刻咧應該就係想即係拖字訣嘅啫嚇，即係純粹拖字訣。咁如果越遲就算保安越遲發現呢單嘢，佢遲1個鐘發現，跟住或者再遲咗半個鐘，喂，咁佢起碼都有個半鐘走盞位啊嘛，去到又睇可唔可以半個鐘頭全力血氣運行嚟到逼出酒精，不過佢唔識氣功，係啦，我識，其實都冇用嘅，其實都冇用嘅，係啊，咁點不知咧，保安又好快發現咗喎，係啦，半個鐘頭後咧，佢已經都慢咗半個鐘先發現，啲車冇 BB。其實咪咁到警察嚟城嘅時候都半個鐘，應該話佢都即刻發現咗㗎啦，即刻發現咗，係啦，基本上都係等同即刻發現㗎啦，跟住咧就報警咁保安報警，咁佢即係除非佢真係玩到完全消失嘅啫。我諗佢喺場，我諗佢喺事發嘅附近咧喺度離遠監察住，我爭取咗1分鐘就1分鐘。而呢1分鐘不停咁嚟到離遠監察住，睇下警察嚟到嘅時候咧，要適當嘅時候要出現㗎啦，唔好扮冇嘢。跟住咧，因為知道喂消失啊，直情係罪無可恕噶嘛，即係直情逃犯咁滯噶嘛。咁所以咧，佢就一路觀察嘅時候咧，我估啊嚇，一路喺度懟水。咁咧隨時咧就觸犯多條罪，咩罪咧？你飲水要放水噶嘛，咁你邊度放啊？唔通你喺路邊咁樣？嗱，呢啲係小事啦，如果相對佢咁樣，跟住咧咁啊冇得走㗎喎，呢單嘢可以話斷正㗎啦咁咧開頭咧仲有啲評論就話
如果議員咁樣犯法即係需唔需要話冇咗個職位咁樣？但係後到尾佢自己都辭咗職啦咁其實講真啦，佢唔辭都唔得啦。好老實講，係咪先啊？咁難睇單嘢，因為咧衰緊嘅呢單嘢，咁佢衰咗之後咧，咁宣布辭職啦。呢個時間咧佢仲有一單嘢嘅，原來佢之前有犯過嘅。係咩咧？唔係都係同一單嘢咯，就係又係飲酒，又係醉駕嚟㗎。係啦，喺2015年嘅時候，係2015佢年，亦都係衰過一單咧，就係飲酒駕駛。咁就即係表示咧唔知佢係咪有咁嘅喜好嘅咧？即係飲咗酒覺得駕駛會特別專心嘅，佢覺得咁就衰過一次啦。身為議員就除非有啲不可以抗力嘅理由，咁但係你中大校舍有咩不可抗力嘅理由？你一定要飲就一定要開車咧？咁就呢樣嘢就要佢自己先知啦。咁但係咧，到底呢個作為一個議員，你犯咗呢啲法，其實會唔會自動有個機制咧，係要剝走你嘅議員嘅資格嘅咧？咁其實就非常之含糊嘅。但係咧就根據呢個立法會條例同埋基本法咧，都冇咁樣嘅機制係你即時失去議席嘅咁樣。因為你而家都未俾人告得入噶嘛，未被審噶嘛，你都係嫌疑人啫但係如果一經定罪再加上有超過3個月以上嘅監禁咧，你就自動冇咗個位噶啦。係，因為你自動冇資格做議員。係啦，不過其實咧講真嗰句你都唔使審噶啦，呢啲真係衰到斷晒正嘅。咁有人就話啦，喂，其實佢當陣時如果即刻聯絡俾人撞咗嗰啲車嘅車主賠錢可能冇嘢喎，係咁呢啲我覺得就兩睇啦，都未必有咁簡單嘅，冇咁簡單，係佢都唔知點揾啲車主，不過係因為其實講真啦，因為就算話唔報警都好，人哋都會幫佢報，保安即時已經出嚟，砰一聲咁，啲保安要即時出嚟噶啦。係啦，咁你好難話即係唔驚動警方呢啲嘢，即係你就算私家路都好啦，係咪先啊？咁你唔飲酒嘅，即係你或者唔係醉駕嘅，就好小事啫。好老實講，即係你揸車有意外又好難避免噶嘛。但係你問題係你醉駕啊嘛，而家就係你醉駕嗰下先大鑊噶，係咯，唔係話你揸車撞到其他車嗰下大鑊啊？嗰下都大鑊，係同埋你冇第一時間停車處理仲要走佬咁呢啲咧已經係斷到正噶啦，咁嘅時間咧，我哋之前話佢有前科嘅，2015年已經衰過一單醉駕，而家第2單，仲有嘅就係咧，佢有一個好諷刺嘅位喎，就係咩29號晚咧就闖下彌天大禍噶嘛，就係以前喺2年前佢曾經獻計以 AI 嘅科技去到打擊醉駕咁2年前如果提出 AI 打擊醉駕都幾新穎嘅即係因為2年前 AI 唔係話好熱門嘅啫嘛，咁可能都係同佢嘅職業有關係嘅佢係咧中大嘅教授嚟噶即係佢嘅學歷係高嘅同埋有專業嘅嗰個資歷喺裏面嘅，即係佢係嗰啲選委會嗰啲選入去噶即係佢唔係公開投票嗰啲嘅，係選委會裏面選出嚟嘅嗰啲議員嚟嘅，即係唔係好似我哋平時見嗰啲議員拉票成佢唔係嗰啲組別嚟噶佢係嗰啲選委會選出嚟嘅。咁2年前佢又曾經即係叫做咩用 AI 話叫即係獻計叫政府咧就參考英國嘅做法就話咧嗰啲科技可以決定到嗰啲人係咪有醉駕，譬如話佢架車
嗰啲行駛路線好不規則嘅啊，或者無啦啦自己離線，咁呢個人咧有可能係飲咗酒或者係濫藥地揸車嘅咁樣，咁就建議咧引入呢啲科技。係啦，佢話嗱，我同你講，關於飲咗酒或者濫咗藥揸車嘅行為，都冇人比我更加清楚噶啦。佢話係啦，嗱，其實呢啲真係幾諷刺啊！我同你講，即係一個有前科嘅醉酒駕駛議員啦，我哋叫佢做吓，竟然可以提議翻點樣去即係打擊醉駕，你咪覺得好好笑咧？呢啲唔係電影橋段嚟嘅喎，即係唔係話我以前咧就係衰過咁樣咧，而家我協助而家咧改過自身，協助警方打擊毒販咁樣，唔係咁樣樣。唔係呢啲啊，係啊，唔係拍戲啊，大佬，唔係13太保啊，係真實發生嘅事情嚟嘅嚇。咁所以話到咧，即係我哋對啲議員嘅質素咧，就真係不敢苟同啦。啊，點解我哋成日都即係好似同呢啲人冇乜關係啊？咩成保持距離嘅應該話，咁啊，大家其實都 feel 到下點解嘅嚇。佢哋有佢哋嘅世界嘅，係啊，佢哋有佢哋嘅世界，佢哋嘅選賢任能嘅標準，就同新潮文我哋做人嘅宗旨同埋我哋嘅天分，我哋嘅才能咧就好似有啲出入，有啲唔同啊，直頭有出入啦，應該咁講。咁啊，不過我哋尊重呢個世界任何人，咁我哋就係嘛，佢哋有佢哋嘅世界，我哋有我哋嘅世界，冇錯啦。嗱咁啊，嗱我自己覺得咧呢單嘢，即係大家都了解咗當日發生咩事噶啦，但係咧最精彩嘅係咧，仲要睇埋其他嗰啲議員點講話先精彩喎。我自己覺得呢啲咧係咪叫做一沉百踩，定係咧叫做咧保護自己咧？啊嗱，首先要講咧呢個黃錦輝出咗事之後咧，7·1回歸嗰日咧，佢都到處打卡噶。嗱呢啲咧就真係我都唔識講係咩啦，呢啲佢呢啲叫做正向人生，係咪好正面啊？我覺得呢件事人生充滿正能量，係嘛？過去咗嘅嘢，我哋唔好再諗啦，不要讓過去的包袱影響現在的自己啊！好多心靈雞湯。你可以話佢好樂觀，亦都可以話佢好傻，係啊，當冇嗰一單嘢。不過我覺得佢笑容咧，比任何在場嘅都燦爛，呢樣真係服咗佢。係啦，即係咯，我哋佢嘅笑容都笑得幾開心，笑起成眯起隻眼又肥頭得意咁咧。成日幫人報勾咁咧，都幾，你見到佢都幾開心個樣都。其實啊，好老實講啊，我真係唔知啲人點揀人㗎。即係呢啲咧係，即係我哋頭先講啦，係選委選出嚟噶嘛，係嘛？即係都要過五關斬六將嘅。喂，大佬啊，你班人有冇 check 過佢咩事啊？所以點解咧？有時話一隻手掌拍唔響咧，其實你哋都要自己做好自己先嘅。即係你話嗰啲反對人士啊，嗰啲係佢哋係即係上綱上線嘅，但係你都要自己做好自己先啊嘛，否則你咪成日俾人揾位入咯，係嘛？呢個就係我哋咧見到點解話而家要開始講翻啲香港嘢啊嘅原因啦。開始老實講係嘛，我哋新潮文都講過噶啦。我哋以前即係鬧出19年、20年之事呢，係的而且確係有一班人係做得不足，而且係能力之下係比較低，所以釀成咁樣嘅禍害。咁而擊退搞事者呢，唔係靠呢班人嘅，擊退搞事者係靠中央，但係當然亦都要靠呢個呢，將200幾十萬嘅聯署直接經過呢班人去中央嗰度，中央直接咧唔係23條啊，係國安法、憲法咧就喺香港度實施，咁先可以擊退到嗰啲咁嘅叛亂嘅分子。咁但係咧就到呢個我哋叫做撥亂反正之後咧，咁就昔日咧導致我哋輸波嘅朋友們咧，佢哋就好似冇嘢咁繼續做翻佢哋嘅崗位。佢唔係冇嘢啊，佢係出嚟領功啊，仲領晒功係啊，領晒功啊，係啱。佢唔係當冇嘢啊，佢當日縮埋，
然之後喺冇事啦，搞掂咗啦，唔係靠自己搞掂㗎，佢縮埋咗啫。跟住到阿爺搞掂啦，佢又出嚟領功，唔係話淨係指佢啊，即係大部分啦，我哋應該咁講啦嚇，都係咁嘅操作㗎啦，大家明，亦都唔使我哋講到咁白嘅嚇。咁好啦，而邊個講得白咧？佢哋仲成立咗個小圈子，想將呢班人嚟到踢走添。嗱，嗰啲太複雜嘅就唔好講啦，係啦，我自己覺得啱，算係啊，唔講。咁係嗱，不如睇下咧，之後有咩人抽水好過啦。啊，當呢個黃錦輝衰咗之後咧，咁又不得不提另外一個人喎。啊，其實咧，佢呢個黨派亦都早前有人士咧，因為揸車嘅問題啊，就鬧到好大嘅。啊，咁咧就係呢個我哋好耐冇講嘅啊。哦，阿姑媽黨係啦，姑媽黨咧，亦都最近有人咧，佢就喺呢個逆線行車嘛，喺嗰個咩消防封路之際咧，就為咗趕赴佢一啲會議，咁佢就選擇毅然逆線行車，衝入個停車場裏面灣仔嗰度。不過佢都逆咗好長條路喎，都好長下喎。嗰條路咧咁啱個長度咧，係比呢個黃錦輝走佬路線咧更加長喎。係啊，即係黃錦輝走咗130米，佢事後不顧而去噶嘛。係啊，但係其實佢係停咗100幾米開外嘅，嚟到離遠觀察。係啊，但係呢位不動我不動啊！呢位人士咧，佢當日逆線嘅時候，個距離仲長過黃錦輝走咗嗰段路嘅喎。咁呢啲我諗唔係大意啩嚇，即係當然我哋亂噏嘅咋嚇，亂噏嘅啫，估下啫，估下冇罪嘅，亂噏嘅啫，係啊。喂，大佬，人哋啲位高權重啊，係咪先啊？不過本來唔提佢嘅啦，但點解會提佢咧？即係唔係我哋提啊嘛，係阿姑媽提啫嘛，係啊，姑媽就話啦。喂，呢個黃錦輝直頭冇誠意啦！喂，比起我哋黨嘅人士嚟講，嚴重好多呢單，係啊，直頭嚇！喂，人哋都自己請辭喎，唔使等你內部處分咯喎，咁係啊。嗱，事先聲明下，呢班人我哋全部唔係好識嘅啫，唔係好熟㗎，係啊，唔識㗎，近乎係唔識㗎，冇話要為邊個講嘢，為邊個講嘢，全部都唔識嘅，簡單啲講嚇。咁佢就話啦，喂，黃錦輝好似冇誠意喎，同埋蓄意犯法喎。相反咧，我哋黨入面嘅呢位議員啊，佢都係冇心啫嚇，無心之失啫啊，同埋佢嘅態度真誠過黃錦輝好多。喂，好心理啦，大佬，講少句得唔得啊？即係咧，我自己覺得咧，第一佢梗係佢好直接咁樣諗咧，就係啦。嗱，依家有個人情形或者嘅情節仲嚴重，咁咪可以對比到我哋冇事咯。哦，係啊，諗呢啲啫。係啊，就好簡單㗎咋，係啊。什麼議員操守啊、市民信任啊、同埋呢個能力啊，呢啲嘢根本唔係好重要嘅，選舉最緊要。係啦，所以話咧，喂，其實講真啦，你出嚟講呢啲嘢，係人都知你想點啦，係咪先啊？所以咧都幾悲哀嘅，即係咧，我哋嗰啲尊貴嘅議員們女，即係做到咁高級嗰啲啊，啲智商都係咁上下嘅啫，即係去做嗰啲嘢。喂，莫非你出嚟講呢單嘢，真係俾人個感覺覺得係公平公正咁評論緊事件咩？係人都知你係有目的噶啦，係咪先啊？即係佢唔會覺得啲人蠢到真係覺得佢係好叫做咩啊？理性咁就咁評論呢件事係嘛？如果係嘅話，都幾大鑊噶，係咪先啊？即係。你咁講，你出嚟咁樣喺呢個時間講啊，係人都知你梗係想對比，原來我哋之前嗰啲都係小事啫咁樣啊。咁如果真係去咁樣諗嘅話，其實佢係咪覺得我哋嗰啲市民好蠢嘅咧？啊，即係唔會覺得佢咁樣出嚟講嘢係有目的嘅咧？如果係真係咁諗嘅話咧，我諗第一佢哋係好唔貼地嘅人嚟嘅，即係佢唔知公眾諗緊啲乜嘅。
第二或者咩？第二咧就係咧，佢自己嘅智力都係有啲問題嘅啊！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咁樣啦嚇。又我諗到第三喎，又或者支持佢哋嘅人智力真係好低咯。咁啊好彩呢班應該唔係我哋新潮文嘅觀眾，我哋新潮文觀眾就完全係即係睇都費事睇，冇眼睇添，直頭冇眼睇噶啦。唉，好老實講，其實咧使唔使話乜揾 AI 去到咩捉罪㗎？AI 捉罪㗎。其實咧用 AI 取代部分嘅議員咧，我覺得就差唔多啦。啊，理性啲喎呢個建議。係啦。真係噶喎，咩 AI 捉罪㗎？譬如 AI 取代你90個位，其實你呢條橋都係 AI 俾你嘅啫嘛，即係唔係話我話，係咪先啊？你嗰個建議都係 AI 俾你嘅建議嚟嘅啫。喂，即係佢可能問呢個，喂嗰陣時候應該玩緊 ChatGPT 3.5係咪？應該跟住話，喂 ChatGPT，我今日要開會，講打擊罪駕，喂我點樣可以？呢個叫有生逼，同埋咧表面上好似做到嘢，但係講等於冇講咁嘛。你俾條橋我，跟住車啲邊好簡單啦。你而家問緊我 AI 啊嘛，你咪搞咯。而家最興就講 AI 加打擊罪駕，有冇得諗？所以話咧，真係我哋唔識講啊。AI 加打擊罪駕有冇諗？政治加唱歌跳舞有冇得諗？咁嘅差唔多啫。嗱，呢個就。我哋就講到你呢度先啦，呢單嘢。至於後事如何啊，咁就要睇下嗰個發展啦。嗱，總之咧，佢而家就宣布辭職噶啦。咁至於點樣告發嘅，咁啊交俾警方處理啦。呢啲嘢就亦都係順便講多句啊。議員犯法咧同庶民同罪嘅啫，係冇。豁免嘅，亦都冇例外，而且更加要勇於走出嚟，坦然承認過錯，同埋交代會點樣改過，係嘛？唔好斯斯縮縮咯。總之嗰啲議員們咧，嗰啲自己嘅操守啊，就要真係好好去到睇住啦，唔好因為咧而家冇晒嗰啲反對派啊，咁咧就即係好似係啦，即係好似喂，你冇咗對家啦咁啊。維起到自己嘅啫，咁啊為所欲為咯。嗱，俾我覺得咧有一種咁樣嘅感覺啊，即係比較咧係不進則退嘅感覺啊，有一種咁嘅感覺。所以搞到我哋冇辦法都要開始講下港聞啦。係啦，咁好啦，嗱，我哋嘅直播時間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咁最後咧，我哋就會播出我哋而家爭取到最後幾個名額嘅呢一個新疆北疆最美之旅7月20號出發嘅最後幾個機位，係好辛苦先攞得到嘅，咁我哋就立埋佢啦，決定。咁咧，如果大家想把握今年我哋最後嘅呢個機會，咁就快啲 WhatsApp 過去+85268287447，或者掃描我哋熒光幕左上角嘅呢個 QR code 咧，就可以睇到7月份最靚嘅新疆嘅景色啦。咁好啦，我哋而家去啲精華片段俾大家睇，我哋下集再見。
大家好啊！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呢，就係新疆嘅北疆，呢一度呢，就係我格仔獨家設計嘅路線裏面一個好靚嘅薰衣草原啊，係我哋呢一團師擁有到嘅呢一個景點嚟嘅。如果想報名嘅話呢，快啲掃描我頭頂嗰個 QR code 或者 WhatsApp 過去+85268287447，把握呢個最後機會。當然啦，跟得我去玩嘅，當然都了解到啊，我哋新潮文嘅8大優勢啊。第一就係我哋嘅價錢係絕對公道嘅，就唔會咧好似咧出面嗰啲團咁咧，就報一個假嘅價錢出嚟咧，跟住咧就叫你去報名，然後啊根本就成唔到團，跟住咧就叫你去報其他嘅，或者咧出咗發之後啊，就其餘咁樣係咁加上去，我哋絕對係一口價，係咁多咁多。第二啊就係我哋嘅路線咧係親自設計嘅，就唔同坊間嗰啲團隊咁樣咧，係行一啲好巷嘅路線。例如呢個咁靚嘅薰衣草原咧，都係我哋獨家設計出嚟嘅一個行程嚟嘅。
第三就係我哋嘅行程咧，係根據住我哋年紀比較大嘅朋友嘅體能同埋體力而去到設計嘅，就唔似得坊間嗰啲團隊咁咧，佢一般都係以30-40歲比較壯年嘅人去設計嘅路線。如果大家年紀比較大嘅，可能跟嗰啲就跟唔上，佢哋就會當你係負累㗎啦。當然啦，仲有一個優勢嘅就係我哋專為海外華人嚟到新疆嚟到去設計嘅，因為咧而家喺新疆咧仲有好多景點咧都係海外限制，即係外國人係設咗限嘅，所以咧我哋咧做咗過千個海外華人嚟新疆嘅，嚟到嘅時間咧，我哋就清楚晒邊啲景點去得，邊啲唔去得。如果你報咗一啲路線或者團隊，佢根本唔懂得處理呢一啲嘢，甚至乎直接報國內團嘅話咧，佢係唔懂得處理嘅。當然嘅，仲有就係我哋嘅飲食同埋住宿都係以享樂型為主，好似我哋呢啲路線咁樣咧，我哋食嘅嘢、住嘅都係當地最好，所以把握今年最後呢個機會 ，WhatsApp 過去+85268287447新疆北疆之旅，期待喺呢個旅程見到大家，同我玩盡12日。當然仲有我格仔親自嚟到喺呢個團度為大家講解一下咧新疆嘅風土人情啦。期待喺呢次旅程見到大家。